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我揀咗呢個 case 咧就係一個巴基斯坦人咧去申請一個LMIA 嘅 work permit 去做廚師嘅咁樣。咁佢咧呢份工咧需要英文嘅 skills 嘅，咁但係咧 IRCC refuse 咗佢，咁司法覆核都輸埋嘅喎。請教下Nicole點解咧？係啦。其實咧，聯邦法庭咧係講呢一個問題係講咗好多次噶啦。呢個係成日見嘅 refusal 嚟嘅，就係如果你係有一個 approve 咗嘅 LMIA，然後你要申請個工簽嘅話咧，大部分嘅時間咧，你都係要證明你可以講英文或者法文嘅。咁好多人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係被拒絕被 refuse 嘅。OK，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個 officer 就話，你冇俾到 language test 我，即係你冇做到 IELTS， 你冇做到 CELP，right？ 咁你俾到我咧，就淨係俾到你以前讀書嗰啲 transcript 俾我啦。咁然後個 officer 就話，但係我睇你高中嗰個 report card，你英文嗰個課滿分200分，但係你就係 score 咗66分啫噃。咁佢就話我唔覺得你識講英文咯，即係你高中讀英文嗰陣時讀到咁喎，咁樣，咁所以佢就 refuse 咗。咁個法官咧就話 OK，呢個 officer 咧話你講唔到英文咧係合理嘅，因為你的而且確咧，你係冇俾到佢即係文件咧係可以 show 到你係識講英文嘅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司法覆核咧就係 refuse 咗嘅，係啦，合情合法合理，係啦。好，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